好啦，你放先，由遠遠放先。你做功課打機？我哋要休息啊。嚇？係做咩？你有一個啱，你有一個啱嘅，掘咗佢，要掘咗佢啊。OK， 到我咁樣。有邊個錯晒？錯晒。我有兩個啱咗，有兩個啱咗。好，到你。邊個㗎呢份嘢？咩藥理係呢個？你有兩個啱咗，你有兩個啱咗。我啱啱記得。咁樣呢？錯晒。我錯。點解會錯晒？OK，到你。我就唔信你會贏先。鑽石，鑽石，咁你有兩個係啱嘅。好啦，到我。我錯，放得遲，你會唔會望到啊？全黃金傑有冇？啱咗兩個。到你啊！紅色精靈雲，快啲啊！鑽石，紅色。你有三個啱咗啊！我有兩個啱咗，咁啱啱，咁應該依兩個。之後魚水、青金石同紅色。錯晒，即係黃金咪依兩個。OK， 剩翻個三個。你有三個啱咗，你有兩個啱咗。好，咁之後我咁樣，我咁樣，就鑽石同埋紅色。啱咗幾多個係講啱㗎？兩個。OK， 到你。你知道啦。你有有兩個啱咗。好啦，咁之後就係我嘅時候啦。啱四個。我知啦。好，到你。我冇望到。好，到你。唔好再整我嗰邊啊！快啲。會。你有四個啱咗，掘晒佢。
所以呢度最後就係青金石。錯，唔係啱咗3個。嚇！即係呢個係雨水。OK。你想放成點？你淨係得3個鴨咗。呢度係雨水啦，今次到青石、紅石、黃金。等先，未完，我仲要望。呢個係雨水。即係呢個都係黃金。OK。到你。你啱咗3個。知道唔通係咁樣？唔通係咁樣？4個。唔係啱咗3個。咁我明啦，我知啦。好啦，到你。你有3個係啱嘅。好，今次到我啦。我今次一定贏㗎啦！雨水、紅石、鑽石，呢個係黃金，呢個就係綠寶石。啱晒3個。真係3個，我的！咁係邊個錯？掘咗側邊嘅點解？我望上面嗰行過嚟。OK 得。到你。咁難嘅？你唔係攞白色嘅？你0個，0個啱咗。好。咁呢2個都係黃金。呢3個咁就呢2個，呢度係4個。如果係咁樣，咁樣係4個，咁我應該要點呢？呢個係雨水，呢2個係黃金，唔知一定係鑽石紅色。咁樣，轉綠寶石。嚇？仲諗下？冇啊！我就要呢個。啱晒啦！好嘢！我贏咗。好，我哋再玩一次。掘咗對面嗰個，掘咗自己嗰個先，掘咗自己嗰個。可以放冇啊？可以放唔放嘢㗎？我想轉你。好啊，喂。OK，好。咁而家到我放先。喂。搞掂。喂。OK，到你去放。唔畀望啊！我要望。我得。唔得，我唔可以望你，但我。快啲放。我企喺度望住你陣間要褪後下，陣間你向上先，向上褪下。好，好，我哋嚟啊！我今次係我先啦。搞掂，做晒 ，no， 到你。你有1個係啱嘅。OK，今次都1、2、3、4，錯晒。What？排除黃金，好到你。
你有一個係啱嘅。這就是我全部都是。抽上 What？咁係咩咧？到你。咁樣？即係點啊？嗯，你有一個係啱嘅，然後都係正嘅。你有一個係啱嘅，咁我就咁啊。爹哋，算啦。我乜都冇玩。 Oh my god！你玩我，我哋兩個玩，我再多次。我專登就係咁。這樣意思。快啲啦，好，快啲。到繼續。好，我先。咩我火先？我放先。但啦，我放先啦。放一齊放，唔可以望人哋㗎。我放完啦，你咪望啊！我望住你啊！快啲放住未？OK， 好，我放先啊。放完，錯晒。你有一個係啱嘅。我有個空氣咯。咩？啱兩個？啱咗兩個嘅話，唔知啦。好嘅。仲有咧？唔放啦。轉色。係咪有錢啊？綠色。啊！你有一個係啱嘅。青金色，綠寶石，紅色耳水。OK， 即係依三個全部都係錯，依個三。到你。你有一個係啱嘅。咁樣呢？三個。好，到你。你啱咗兩個。三個，咁樣呢？一個，對，二、三、四，你啱一個，咁樣呢？兩個，到你。個住，我陣間都係要咁樣繼續。好難啊！零個，你呢個好可疑喎。點解突然間玩零個咧？咁樣。之
之後再你有冇望到？之後咁樣，之後咁樣，我有幾多個啱？錯咗一個即4個，爭1個。你淨係得1個啱。我知啊，啱我咁樣一定係依個啱個一定啱我啦。我就咁樣。啱啱依邊係雨水，應該係依個錯。呢個係咩咧？雨水黃金都係雨水。我啱咗啦！你輸咗，哈哈哈哈哈！完啦，今日拜拜。